歡迎收睇他媽口福街。今日我哋去咗佐敦嘅一間人氣咖啡，想知道值唔值得一試，一齊睇落去啦。推薦，好有口感啊！即係鹹甜啱啱好。我覺得普通正常咯。他媽口福街，歡迎嚟到他媽口福街第二集，我哋今日嚟到佐敦嘅一間咖啡，叫做 Passepartout，係法文嚟㗎。坦坦咧就去問咗個店員點讀，然後個店員第一下都話唔識讀，要揾人求救。係咁係邊度啊？你讀多次。Passepartout 應該係 Go everywhere 咁之類嘅意思。Pass 係 Go，大概啦，可能錯咗。呢間都係最近突然之間人氣嘅餐廳啦，但係好特別，佢真係淨係開10點至4點，即係總共6個鐘。我哋頭先11點3左右嚟到，就入邊已經滿咗，差唔多11點半就入到嚟咯。限時90分鐘咯佢，而家出面咧都有好長龍啦，個個都望住我哋。而家我哋要快啲食，然後交台俾人。睇下個 menu 先。飲品方面，咖啡嘅選擇比較多，同埋都有啲好特別嘅口味，好似味噌焦糖同埋桂花酒釀泡沫咖啡。而食物方面，最 signature 嘅係 Yorkshire， 用咗 Yorkshire pudding 呢款英國傳統鬆餅，外形好似個杯咁，中間放啲肉啊、蛋啊、沙律菜等等，基本上每台都會叫一份。另外仲有2款限量供應嘅菜式，晏少少去嘅就可能食唔到噶啦。如果頭先啲 set menu 唔啱食嘅話，都可以考慮下 Build Your Brunch， 所有嘅配搭自己話事。平時我可能會揀啲唔甜嘅咖啡，但係呢一個好特別，佢係味噌焦糖咖啡，試下先。喂，真係鹹喎，味噌啊嘛。咁所以其實我唔應該叫佢少甜，因為而家成杯嘢好鹹咯。呢個係鐵觀音朱古力啊。我覺得一入口竟然係鐵觀音個味衝出嚟，係俾我有個 surprise 嘅。即係通常可能飲咗落去咧，都會朱古力冚過咗個茶味，所以個茶味唔會好出。但係呢個係一飲去係鐵觀音味出咗。咁係咪兩隻味都有啊？有。會覺得淨係有一開始係飲到鐵觀音，但係吞落去嗰下就變咗朱古力咯。推薦。係嘛？唔係真係唔係好甜咯。係啊，唔錯，幾好，唔算甜。呢個係咩啊？花醬茶。茶味係咪都濃？濃啊！一飲就係伯爵茶嗰個佛手柑味啊！係啊，嗰個 citrus 嘅嗰個味道。咁佢個伯爵茶味好過平時嗰啲咯，濃好多喎。佢嗰啲全部嘅茶味都好出咯。我近排喺日本飲咗勁多杯伯爵茶先買，等我嚟試下。佢嘅奶味唔夠。係啊，我係覺得佢係甜咗啲咯，反而。喺日本飲翻真係好驚人嗰隻係連奶味都好香，但係冇糖。不過我覺得佢個奶爭咁少。呢個應該係佢個signature。咁但係以前咧，我記得我喺其他嘅 coffee shop 咧，係咪嗰間角落頭 Boundary？係啊，喺大埔嗰間 Boundary 啊，又係出名食呢啲噶嘛，大家都係嗌呢樣嘢，但係我嗰啲食就覺得冇乜特別，同埋唔會想再食咯。可能呢間好食咧。係啦，即係睇下其實係我唔中意呢一樣嘢啊，定係其實係嗰間我唔中意食啫，係咯。咁我哋試下。點樣一次過食晒所有嘢？係啊，多啲嘅精髓係一啖有晒所有嘢咁高啊！咁我又覺得佢好鹹。我哋俾大家睇一睇呢個 Yorkshire 咧，佢個餅仔咧係一嚿咁樣嘅蛋餅。係啊，但係以前食係佢好乾，但係我而家覺得佢唔乾。好乾，但係可能佢乾嘅係呢度。係嘛？哇！我食多啲好似疑似會乾啲嘅嗰部分。呢邊乾啲咯，即係我覺得冇話去到唔好食咁樣。係啊，反而咧，我覺得去到呢度喎，有多啲蛋香喎。佢啱啱有個位係甜嘅，我覺得加 syrup 好食。呢個係 limited 嘅，可能晏啲都沒有了。咁佢係一個自製嘅燒烤煙肉，呢個似豬腩肉咁樣，係似花腩。哇！幾誇張喎！呢個唔係閉晒嘅，唔係閉晒蝕到下。我仲要求唔係閉晒，好難吉啊！咁樣咯，真係。你睇下個蛋爛，你睇下，我放但係好似好正。嚟啊！照食一陣間先食翻。你個蛋，你喺個口度將佢哋嚟㗎咯喎。嚿煙肉超好食。好有口感啊！肥瘦適中，跟住嗰條味都非常之適中咯，即係鹹甜啱啱好。炒蛋都好味，滑嘅。跟住然後個多士切嘅時候，見到好似有啲硬，但係食落口又唔係。
所有嘢都好啱我嘅口味啊！輕輕揀嘅一個自己 mix 嘅一個早餐。 Make your own breakfast 係咪？係啊好吸引啊！係啊，我哋揀咗咩啊？可以講啊！呢個係香草， Focaccia 係香草麵包，跟住呢個就係牛柳，佢都做到好似三成熟嘅感覺。係咯我覺得有啲三成熟嘅感覺。呢個就係芝士奄列，跟住就係炒雜菜。睇下個芝士奄列先啊，用把靚啲嘅刀先。而家個刀已經係講埋把刀一定係最靚。係啊，喂，試喺中間俾大家睇下，係唔係流心嘅？唔係流嗰陣。食咗中間嗰啲先應該係最嫩啊！有冇芝士？我食唔到芝士喎又。咁我覺得呢個滑蛋好食過個奄列，我覺得普通個蛋正常咯。係咯，但係啱啱呢一個滑蛋咧，即係豬柳。但係呢個應該係炒蛋。係啊，但係呢個係好食好多。但係係咁㗎。即係熟啲係咪？可能佢有埋肉汁，係同埋有啲醬咯。咁我試埋個牛先。係流嘅，好真係流牛完全唔韌咯。試埋呢個香草包，正常花生一個包，好特別。我想試包。你睇下，我想試包嘅。收到。Yes, madam。就試一個包。唔係伏卡茶喎。係咯，我都覺得。伏卡茶係應該有啲番茄乾同埋有啲 basil 咁樣喺上面㗎嘛。佢係真係一個麵包味。定係佢俾錯咗我哋？應該唔係。同埋你明唔明？哦，酸蓉包。係咯，即係唔係？唔係睇一個甜甜地嘅蒜蓉包嗰種，佢有種甜味嘅喎。係我哋都要食啦。係咯，即係真係九龍城嗰間好食嘅。Yoyi 啊嘛，推薦揾人去食。呢一間 coffee shop 未必會嚟第二次，因為其實好多 cafe 都好食。好似啱啱我哋講話啲包咧，我哋食過其他 coffee shop，even 覺得更加好食。我覺得成餐飯最有記憶點咧，就係 Bangkok 嗰個煙肉咧。係啦，即係好似豬腩肉嗰個，係啦係啦，好食嘅。第二個記憶點咧，就係嗰個鐵觀音朱古力都真係幾好飲嘅。咁但係撇除呢兩個咧，其他就OK，但係唔係去到好驚豔咯。所以我都 agree 頭先欣姐講就係，如果要特登嚟排隊嘅話咧，我就覺得未必會想揀咯。其實唔係唔好食，但係如果你話落住要排隊，我就會覺得唔需要咯。同埋佢唔平嘅，3個餐食啦，同埋3杯嘢飲都要成700蚊，應該有更加多選擇。排隊食一個200蚊嘅早餐，我就覺得未必需要。深水埗其實嗰條街呢係有好多 coffee shop 都好食啦，我哋下次可以去下，而性價比應該係高好多。咁今次呢個口福街係口福街定係口福街啊？都有口福嘅，咁今日嘅 conclusion 係口福街嘅，就唔係口福街，係啦，係啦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我哋今日嚟到邊度啊 Pasta Two， 我 expect 係嚟到佐敦。我哋今日嚟到佐敦嘅一間 cafe 叫做 Pasta Two， 係日文啊，黐線。